我係就係翻學嗰陣時候，中見個勁位應該係小學嗰陣時候，翻學零度啊揸手，好打。有咗。冇咩講下？冇啊，應該。我唔公路上，大陸嗰隻正常中電。其實如果我唔揾佢多佢嘅，天馬乜嘢啊？有裝具嘅天馬日本刀。華佬渣，OK 啊，但是他不運來香港啊，有方法嘅，有方法嘅。 400蚊運費啊！集運咪得咯，因為我抄啦，集運倉。其實睇人㗎咋，佢運費冇收得我好多啊！我之前把長劍完全落到嚟。應該係 high 嘅咯。幾貴啊其實？我有問過佢啊，400蚊運費啊！唔係你唔中添，冇集運。你同佢講，我細個中意你啲劍㗎啦。細個。唔係，屌你咪 send 你買啲日本刀俾佢睇咯。你話我想要買日本刀，你唔係想買佢啲劍咩？咩？我問過啦就係，我問咗佢幾錢，點樣運費都唔俾我啊。跟住我同佢話確認完運費我就唔俾錢㗎啦，都會同我講運費400啫嘛。啊！第二日之後同我講。喺邊度㗎間嘢？大陸嘅華佬渣。大陸咁邊個話邊個咁正啊？劉德華嘅華，華佬齋個柳，華佬齋個齋。木字邊個有？木字邊個有？哇！咩華麗個華？係啊。係啊。哎呀，冇啊！齋係嗰啲咩食齋嘅喎。好似係。嗶哩有，佢嗰啲係啊，我知因為道。呢啲就係地區即係一定要大陸先買到。唔係啊之前見過咧，有個你冇但係幾年前㗎，咩2、3年嘅。你冇集運咩？你冇集運倉咩？冇啊！開翻個咯。邊個樓啊？喂，你錯呢個樓啊？咩人唔係木字邊個樓咩？柳啊，柳葉個柳啊。柳葉個柳。打劍啊！係咪就係呢個冇圖嘅得最快？你入去啦。你入去嗰個鋪睇佢置頂嘅圖片，如果真係有興趣，私信叫佢俾圖片。置頂邊度置頂？入去佢個入咗咯。你直接入去 B 站咁華佬渣咪得咯。誒，你教佢啦，佢唔識啊嘛。哎呀，你㗎！